我諗大部分人都唔想見到鬼，不過有啲人就啱啱相反，會去鬼屋探險，請鬼通靈。不過有啲嘢就易請難送，你肯定你真係惹得起？其實好多時，佢哋都係想吸引下我哋嘅注意，又或者係想我哋滿足佢哋一啲嘅要求嘅啫。做到嘅咪幫下手咯，有咩問題啫？我覺得個侍應都 OK 啊，侍應 OK，但啲嘢難食就冇下次噶啦。啲嘢食啊，唉，你覺得 OK 咩？唔好再提啦。canteen都好過佢啊，冇得比添啦。下隨邊啊？去唱 K 咯。喂，你做人有啲意義得唔得啊？唔好食完飯就唱 K 啦，好冇？誒，咁你打麻雀啊？你唔好咁黐線啦，3缺1啊！誒，我諗到樣嘢。誒，埋嚟。司機，唔該，我想去。有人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黐線！嘿，原來有人㗎，有人你着乜鬼紅燈啫？唔係咁邪嘛？司機，麻煩車我去三里屯啦。點啊？佢嚇到飆尿啊！誒，我直頭可以攞影帝啊！你哋見唔到咋？頭先我個傻佬啊，嚇到咁樣啊！正啊！佢有冇嗌媽咪啊？真係好賤啊！玩夠啦，我哋翻去啦。真係過癮。佢哋點解會見到你㗎？咁呢件事其實發生好多年前，關於我爹哋親身經驗嘅。咁喺
好耐以前佢哋喺泰國拍戲啦，咁我哋住一間叫做好似 bungalow，有幾個演員一齊住嘅。咁啊，其中一晚咧，佢所有人出晒食飯，佢就坐咗喺度，跟住無端端聽到有人喺廁所嘅窗敲門，唔夠2秒到咧，就有人喺天花嘅窗門敲門。咁我就好奇怪，出去揾冇人。咁啊，等啲人翻嚟食飯，食完飯翻嚟話：頭先你係咪喺度嚇我啊？啲人黐線啦，我啱啱食完飯翻嚟啫嘛。咁啊，其中一晚發生咁嘅事。嗰幾日之後咧，最離奇嘅嘢發生啦，就係佢哋屋企唔使開工，我爹哋挨住喺埲牆度休息緊喺張床度。咁有2位演員喺出邊，無端端有粒石仔飛過2個人中間，插住我老豆埲牆隔離，砰一聲好大聲打咗喺度。跟住大家起身，唔知咩事，攞晒架撐諗住出去有人嚟偷襲佢哋，走出去望，咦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周圍冇人，但係屋企對出係一個樹林嚟嘅，大約100尺度，跟住先到個沙灘，而嗰粒石仔係好似喺水裏邊扁扁地仲濕嘅。咁如果唯一一個方案打入嚟嘅，只係海灘射入嚟，但係個路程太遠啦，大家覺得好奇怪，跟住就話呢樣嘢冇理由可能人做到嘅，但係如果唔係人，唔通係鬼？佢講完呢句説話之後，屋企裏邊有幾百個石頭周圍飛來飛去，冇一粒石頭打中佢哋，但係佢哋就鬼啊咁啊走咗出門口，去咗報警。報完警之後翻嚟，警察都唔知咩事，冇人知發生咩事，到今日都唔知咩事。但係全地都係石仔，但係冇打傷佢哋喎。咁究竟係發生咩事咧？
而家先至嚟壞數啊嘛！唉，而家半夜3更啦，我食 Q 實瞓咗。好。又無啦啦壞咗就好彩我身手好。今次你點都一定要去噶啦！佢講咗，唉，好，你嗱嗱聲搞掂啊！救我！有冇人救我啊？救命啊！快啲嚟救我啊！喂，你喺邊啊？你究竟喺邊啊？救命啊！求下你救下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救我啊！有冇人啊？我喺呢度，我好驚啊！唔該你救下我啊！我好驚啊！呢度邊度嚟㗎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救下我！求下你，快啲救我出去！救我！救我！我好驚啊！快啲嚟救我！得我一個人啫，救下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求你救下我！得我一個人啫，救我！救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求你快啲救我出去！你冷靜啲，快啲啊！救命啊！你話我知，你喺邊度啊？得我一個人啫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出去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後面有人啊！救命啊！快啲救我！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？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救命啊！快啲放我出去啊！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話說有一次咧，就係我同陸永就出國做嘢，咁我哋兩個咧就瞓同一間房嘅。咁我張床就咁樣啦，即係垂直咁啦。咁陸永張床咧就同我平行垂直喺隔離嘅。咁嗰晚我哋就開工開到好夜，咁啊一翻到去沖完晒涼啊嗰啲，我就即刻搭落床諗住瞓啦。咁我啊中意打側瞓噶，咁啊咁樣啦。咁啊擰向右邊咧，咁其實我就望住陸永張床嘅。咁陸永咧就死都唔肯瞓，就攞住個平板電腦坐喺床嗰度咁樣打緊機咁，定係唔知做緊咩啦。咁我一路咁樣就嚟瞓着之際咧，一路望住佢，跟住突然間見到喺佢嘅右手邊
有一個全身着住紅色衫、好長頭髮嘅女人，咁樣耷低頭就望住佢喺度玩個平板電腦，咁樣喎，真係喎，個眼神都係咁樣喎。咁我咪好驚咯，夢到即係我原本諗住瞓嘅都嚇翻醒啦。咁我就即係正想嗌陸永嘅時候，佢就突然間嗰個紅衫嘅人就飄過嚟啊！喺佢張床度飄過嚟我嗰度，就隔住佢張床咧，穿過咗消失咗啦。咁即係好短時間嘅事嚟嘅啫。咁我就諗住話會唔會係開工開得太夜，自己好攰有幻覺啊，定係即係眼花啊咁啊？算啦，唔理啦，瞓啦。瞓醒之後第二日起身就同啲工作人員講：喂，尋晚有件咁嘅事喎。咁啲工作人員咧，即係其實我自己都當笑話咁講嘅啫。但係啲工作人員就嚇到即係呆晒。我話做咩啊？做咩事咁驚啊？你哋？因為其中一個工作人員喺當晚都係返酒店嘅時候，就喺其他嘅層數就見到同樣同我形容差唔多嘅嗰個人，全身紅衫、好長頭髮嘅，應該係一個女性啦，喺條走廊度行到盡頭，穿過咗條走廊，消失咗。係啦，我話啲嘢你知啊，你唔好驚喎。頭先你後面好似有個人喺度喎。有乜可能啊？我屋企都有一個咋。啊，冇事冇事，可能我最近真係太攰啦，搞到對眼成日都好似好攰咁樣，睇嘢嗰陣唔係咁清楚。你平時一定要注意保重身體先得啊！唔好一日到黑淨係對住部電腦，要帶你出去做下運動。姐姐，頭先又有個人喺你後面出現。邊度有人啊？你唔好開啲咁嘅玩笑啦！我真係見到有個人出現喺你後面，出現咗2次啦。你唔好再嚇我啦！你講到我好驚啊！我係講真㗎，我真係見到㗎，仲見到2次添啊！我話你實係睇錯咗。冇可能。係邊個咁大力敲門啊？你等我一陣，唔好行開，我去開門睇下。唔好去啦，有危險咁點算啊？係唔入啦嘛？我趕時間啦，唔該。部 lift 層層都停，你教我可以點做？不過遲到啊，總好過佢唔俾你到嘅。是但啦，請勿關燈。